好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好好醫療用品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講一講全香港應該係第一部，甚至乎成個 APAC 區第一部嘅 Wheel Model R 電動代步車。咁 Wheel 係一個好出名嘅日本牌子啦。咁佢哋先將呢個 All Wheel 全向輪引入咗呢個業界，咁令到行家好多紛紛跟隨。咁我哋就好慶幸啦，即係 Wheel 又叫翻我哋嚟做翻代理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除咗有 Wheel Model C2F 之外咧，而家係我哋最新呢一個 Wheel Model R 咧，咁都喺我哋手上。咁呢一個係最新嘅產品啦。咁佢會分開咗兩件嘅，即係件貨嚟嘅時候咧，會有 Wheel Model R 呢個係個 base， 呢一個係個 body， 係個坐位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同好似以前 C2 Model C 系列咁樣，可以將佢合埋一齊。咁我哋而家就做一個開箱嘅示範。你見佢啲嘢咧都整齊嘅，即係你寫住 Wheel Model R 有晒 serial number 嘅，咁有齊晒呢個底座，佢充電器啊、配杆啊、底座啦、坐位、箱源咧就有坐位啦、車尾啦、車頭啦、枕頭啦、電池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將佢安裝埋一齊。咁呢個就係最新嘅 Wheel Model R。佢個好處就係有避震，真嘅避震，有差速，即係你見前輪咧，我哋可以咧係好原地轉彎，小心係啦。哦，比起傳統嘅電動代步車，呢個真係轉細咗好多好多。係啊，前面有個大嘅 LED 燈，我做一個轉彎俾大家睇。咁啱啱咧，我係用一波嘅啫。依家咧，我就快啲啦。依家咧，佢最快咧就4個波。咁呢度啦，就係閂燈啦、着燈啦、閂燈、着燈。